大家好，嚟到巴黎呢一座浪漫之都，除咗欣賞佢哋嘅建築同埋藝術之外，最令我讚嘆嘅係佢哋嘅美食。我哋每一餐食過嘅法國菜，都係味覺嘅享受，完全感受到法國人對美食嘅講究同埋品味。好啦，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巴黎必去嘅巴黎鐵塔。我哋特登嚟呢個位啦，就係睇呢度呢個景係睇住成個巴黎鐵塔啦，跟住成個位係好多人啦，呢度成個廣場。今日其實係31號啦，見到咧下面已經好多人等緊倒數咯。咁啊，呢度影相係超級清楚啦。咁大家如果嚟巴黎鐵塔咧，可以唔使塔底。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個 Anson Cracker， 我哋嚟到呢個巴黎迪士尼啦！佢呢度咧分兩個園嘅，一個咧係迪士尼，一個係 Studio。咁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一日咧想玩晒，就唔會話分2日嚟咧。大家建議咧去 Studio 玩先，因為咧比較刺激嗰啲喺嗰度，同埋嗰度咧其實園區細啲，同埋早收啲嘅。我哋第一個去玩嘅咧就係呢個叫做 Avengers Assemble Flight Force 啊。咁啊簡單啲講咧，其實佢就係一個過山車，而呢一個過山車咧，我嘅推介指數咧係5星啊。事關坐嘅時候咧，我冇辦法影到俾大家睇啦。但係佢比起香港嘅室內過山車咧，佢係刺激得多啊。尤其是咧，佢一開始咧，我係影到佢咧係子彈式咁爆出去嗰下咧，係非常之刺激嘅。咁啊，呢個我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嚟玩嘅。下一個玩嘅咧就係呢個 The Twilight Zone The Tower of Terror 啦。我哋而家準備玩咩啊？呢個係唔知咩 Tower of Terror。其實佢唔係呢個名嚟，唔係咩？同東京定係都係 Terror 一樣，即正。係都係跳樓機咁樣，但係都係一定好耐，都係等成都個幾鐘。如我所講啦，除咗佢嘅故事係有少少唔同之外咧，基本上玩法同埋設施咧同東京迪士尼嗰個係一樣嘅。咁啊，如果大家想知個詳情咧，大家不妨咧可以去睇翻我去東京迪士尼嘅嗰條片噶。好啦，我終於嚟到呢個咧，我最期待亦都係巴黎迪士尼呢個獨有嘅園區，就係呢個5星級大廚啦。咁佢嚟到呢一個廣場咧，非常之熱鬧啊，好多人。而佢呢個設施咧，我哋上網睇咧係要排90分鐘嘅，咁我哋快啲去排隊先。而呢一個機動遊戲啊，對於中意5星級大廚嘅人嚟講咧，係一定會非常之有趣好玩啊。其實基本上嚟到咧，我都極力推介大家一定要去玩噶啦，呢一個。咁我哋全程咧都係用一個老鼠視角咧嚟到去睇嘢，係超級得意嘅。我就係為咗呢隻5星級大鼠嘅公仔而嚟，係啦。咁啊，啱啱我同大小姐咧直接排呢個要排90分鐘咧，我哋選擇放棄。我哋排呢個咧單人 single rider 20分鐘，其實都唔使3個字玩到，超級抵。好，而我哋亦都好好彩啊，就 book 到呢一間咧出咗名非常之難預訂嘅5星級大廚嘅餐廳啊！
咁我哋當時 book 咗嘅時間咧係2點半啊，而且係唔可以遲到啦。hold 台咧最多只可以有3個字嘅時間。大家如果有機會食咧，一定要預好個時間。咁究竟點樣預約嘅咧？首先咧，你要去翻咧巴黎迪士尼嘅 website 啦，或者係佢哋個 app 嗰度咧揀翻佢哋呢一個嘅餐廳嘅。然後咧喺你去嘅嗰一日咧，可以提前60日咧預訂嘅。而且啊，你係要咧咁啱喺嗰一日喺佢嘅 app 上面咧正式開放俾你咧去預訂嘅時候咧，同人咧爭住撳呢個預訂嘅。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同大小姐咧係 mon 住咗全日，然後好彩咧不斷撳咧先至 book 到呢一個嘅餐廳嘅。咁佢呢度嘅 menu 咧只有2個 set 可以揀嘅啫，咁啊一個係包括呢個甜品嘅，咁我哋咧就各自嗌咗一個啦。咁啊而家嚟咗呢個前菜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嗌咗呢個法式嘅鴨肉醬啊，同埋呢一個嘅湯。上網話咧呢度啲嘢食一般咁樣，咁係食個感覺咯，係好得意咯個報紙。咁啊2個前菜咧的而且確係都一般般嘅，但係反而之後嚟嘅主菜又唔差喎。咁啊，我哋叫咗一份牛扒啦，同埋一個咧就係烤雞啊。呢一個烤雞咧，佢唔算好乾身啦，咬落去其實係有肉汁嘅，而且咧佢唔算係好韌啦。咁啊，食起上嚟嘅咧，比我哋預期係好嘅。但係最令我意外咧係呢個牛扒，佢食起上嚟咧個牛嘅肉味咧其實係幾濃郁嘅，而且咧佢一啲都唔韌啊。薯條亦都係熱辣辣同埋脆嘅，呢個我覺得非常之唔錯。我哋覺得即係啲質素都算係正常咯。冇網上講得咁差，都不錯啊，都不錯。最後咧，我哋有呢個檸檬撻作結啊，唔會太甜，唔會太酸啦。呢一個咧都正常嘅發揮。咁我哋其實玩完㗎啦，我哋係好有策略啦 ，keep 住睇個 app 啦。咁跟住我哋而家咧下半決咧，我哋就嚟呢個 Disneyland。OK，go。去到 Disneyland 嘅話咧，基本上我都係主要咧推薦2個機動遊戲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加勒比海盜。睇唔到啊咩都。咁佢咧同小小世界咧係有啲相似嘅，基本上就係遊住船河啦，然後睇咧側邊有一啲嘅海盜嘅公仔啦，到最尾咧亦都有一條斜嘅水道咧會滑一下咁樣。咁加勒比海盜嘅粉絲咧應該就會幾興奮嘅對於呢個設施。我哋而家玩埋呢個 Space Mountain， 我哋買咗 Fast Pass， 係可以個別。咁我同大家講講咧 Disney 呢一個嘅 Premier Access 啦，即係 Fast Pass 咧，其實就有2個嘅，一個咧就係好似一個 full package 咁啦，而另一個咧就係逐個買。咁咧你要喺佢個 app 或者網上咧登入翻你個 account 買嘅。咁佢呢個 Ultimate 嘅 plan 咧，基本上咧你撳入去可以睇到咧，佢包晒咧所有咧主要嘅機動遊戲咧，全部都係有呢一個嘅 Fast Pass 嘅。而價錢咧雖然佢呢度寫係90歐啦，但係咧其實都要視乎翻咧你當日去嗰一日咧係唔係 high 或者 low season 咧，到時呢個價格係會有所變動嘅。至於如果咧你係想咧逐個買呢一個 Fast Pass 嘅話咧，大家咧有一樣嘢要留意嘅，佢其實每一個設施咧都係有呢個嘅時間嘅 time slot 咧係要去睇嘅，即係話咧你唔係隨時咧你想幾時去玩就諗住即刻買 Fast Pass 就有嘅。有一啲熱門嘅遊戲咧，我朝早去到咧，基本上佢排可以去買 Fast Pass 嘅時間咧已經係好晏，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好早嘅時候咧有一個目標而去買呢一個嘅個別 Fast Pass 嘅，而且咧每個個別嘅 Fast Pass 嘅價錢都唔同嘅。有啲熱門啲嘅遊戲咧係貴啲添嘅。第二個呢個推介嘅設施咧就係呢個 Space Mountain 啊，我只可以講咧非常之好玩，大家如果嚟咧一定要玩。啱啱玩完呢個係咪好玩過香港嗰個啊？好啊！呢個真係刺激過香港嗰個，啲特效啊、快嗰啲全部都勁過香港。快過香港好多。冇錯。
咧，我哋咧而家其實喺呢個時間嘅3點15分，我哋去完呢個倒數啦。咁略可以同大家講咧，個人認為咧，我係唔太建議嚟巴黎倒數嘅。聽落去好浪漫啦，但係我哋個體驗其實都唔算話特別安全，因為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歐洲國家就比較危險啦。咁但係我哋咧係去凱旋門嗰邊倒數啦，同埋咁啲路係好窄嘅，咁啊人係好多啦。我特登已經揀一啲位係盡量多少空間係可以唞氣啦、喐動到啦。咁但係咧，去到大家其實都已經好逼嘅時候咧，等緊倒數啦，有啲人咧係好夾硬咧，成班人一齊擁前一齊逼前，有一部分人係咁樣嘅。咁其實係我哋都 feel 到覺得係好危險，因為萬一跌親，跟住可能人踩人啊，啲人係亂咁叫囂啊，個情況啊，的確係比我哋香港混亂嘅。但係個煙花好睇嘅，係啦，咁啊成個過程都算係精彩嘅。大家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咧，我建議係真係要好小心咯，或者就唔好喺街度，或者你係好遠啲咯。如果唔係你係真係發生有咩事，其實真係走唔到。好啦，咁咧今條呢個迪士尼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總括嚟講咧，巴黎對我嚟講其實係改觀咗嘅，因為我係都幾中意呢個城市，同埋咧我想講咗啲嘢真係好好食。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 同 share 條片啦。如果想睇更多我哋之後嚟緊嘅旅遊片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有咩想同我講咧，可以 comment 話俾你知啦。有興趣可以 follow 我 IG 啦。下條片再見，拜拜。